今個劇季會帶大家上天堂，落地獄。魔鬼契約，德國史上最偉大嘅文學作品，2010至11年劇季嘅重頭製作，講述浮士德博士對人生厭倦，同魔鬼墨菲斯以靈魂做交易，係咪從此就可以遊戲人間呢？咁我哋喺劇場見啊！你會執行我嘅命令？咁唔知博士，你嘅命令又會如何呢？世間任何嘅寶庫，我可以為你開鎖；天地嘅美女，我可以為你搜羅。仲有，你有呢啲憎恨嘅人，你想佢惹上災禍，呢啲都好容易辦到嘅事，我可以一一幫你辦妥。就算操控世界，你都會幫。可以，但係有一啲領域，我係唔可以冒犯，除非得到主人撒旦嘅許可。撒旦，你是否心甘情願改變命運？係，我心甘情願。好，太好啦，博士。血係一種好奇妙嘅液體，我希望你能夠勇敢啲喺你嘅手臂度戒一下，用你嘅鮮血簽署契約。24年之後，你就可以同撒旦同樣偉大，共享永生。好，如果俾我能夠簽張咁嘅契約能夠去享受下即係去下地獄度遊覽又可以變翻青春又有美女又有咁多咁豐富嘅一種再次嘅人生。主人，不如我就帶你去地獄一遊，當係消遣一場。哎呀！